我要戒糖，戒晒所有奶茶、雪糕、汽水。算吧啦你，琴晚又話最後一杯奶茶，結果呢，嗌咗2杯，一杯自己飲，一杯擺雪櫃燒嘢，我連飲都冇得飲啊！今次認真㗎啦，我仲 download 咗戒糖 app， 仲入埋戒糖 group 添。今次呢，有人督促我實冇死㗎啦。你上個月入咗嗰個減肥 group 啊，最後咪變咗甜品 share group。上次入錯 group 啫，今次呢個 group 好嚴㗎，邊個偷食糖呢，就要罰錢咯。尋晚我同我傾緊偈，少甜咯係戒糖，仲 search 咗篇文啊！我呢度仲有 record 啊，少甜對啲健康有自我安慰。少甜呢個過程嚟嘅啫，我買咗無糖豆漿代替汽水㗎。無糖豆漿，琴晚飲下又加蜜糖。總之呢，我今次一定會堅持嘅。唉，你唔好喺度堅唔堅持啊！我見到間茶餐廳出咗楊枝甘露少甜酒冰低糖健康版喎，即係快試下啦。我咪講咗我要戒糖咯。少甜唔當糖啊嘛，何況楊枝甘露有芒果有西米，營養均衡幾健康。都係過程嚟嘅啫，幫我嗌個加大楊枝甘露，加埋芒果 pancake， 少甜喎。冇問題，要多杯小甜凍檸茶，我哋一齊戒糖，一定得。老細話彈性返工，以後唔使逼高峰期啦。哇！你又真係信佢彈性嘅喎，你琴日先遲到啫喎，即係佢 group 度聽你話你遲到鬼喎，問佢彈性。今次佢單獨同我傾㗎，仲話早到早走，遲到遲走。咁佢有冇講話要做晒啲工作先可以走咯？係有嘅，但係重點係彈性。嚇，咁咪試下咯，睇下聽日會唔會炒你咯？我老細唔會咁㗎，重點培養我啊，佢要。哇！呢句説話聽咗109000次啦！我每次開會佢嗌我去斟茶遞水寫筆記啊！佢要我多啲參與佢嘅跨部門會議，多啲接觸佢嘅業務。哇！業務呢啲狗屎垃圾嘢，佢話我接觸業務啦，掂都冇掂過，知唔知我做咩啊？印嘢啊，幫人印嘢啊！死啦！我問佢聽日開始得唔得啊？一定得啦，你咪試下彈性咯，第日你唔使做添啦。唔得，我要即刻 set 個鬧鐘，聽日早到半個鐘。好啊好啊，我聽日彈性返工啊，拜拜。我今個月要慳錢，每日食飯唔超過50蚊，淨係食麵包唔食晚餐。係咪啊？你試下咯，試下咯。你今日我先見到你啊，乜嘢都冇帶，雪櫃乜都冇啊，淨係得啲罐頭啊。你話帶飯唔做午餐？今次真係認真㗎，我列咗啲慳錢列表，早餐食麵包，午餐食雞蛋，夜晚食粥。可以，但你屋企冇買喎，點整個粥？我等陣我攞買咯，買多啲擺翻喺雪櫃裏面，之後夜晚整咯。哇！但係你識唔識煮啊？成日都煮埋一劈嘢咁樣你。我今次仲要戒咗下午茶。哇！戒下午茶，我見你琴日先食 tiramisu 喎，同班同事。嗰次同事請我㗎，我今次淨係買啲梳打餅，肚餓食梳打餅。哇！梳打餅你全部係進口嘢。仲有，我要留翻啲錢去旅行。哇！你上個月爭我啲錢都未還，你銀行卡數都未找，你去旅行？我有件買咗慳錢嘅衫，聽日就到啦。哇！你成日都係咁嘅，慳錢咧又買平啲，點知又買多啲？係揀價㗎。唉，得，冇講咁多，我哋而家嗌個雞煲食。今晚食好啲，聽日先有。聽下先，係。聽日先可以慳錢。好。我今個月要賺翻啲外快。搞副業？你上次搞代購，哇！你成堆化妝品都冇賣喎，副業啊！你真係搞錯啦你。我今次真係認真㗎，我仲要揾咗啲刷單。咁咩刷單啊？你又做咗啲咩啊？你諗住？刷單賺外快咯，或者做自媒體。哇！你自媒體上個月啊，你拍咩化妝片啊？動部機喺度，又話部機廢又聲，跟住光又唔夠光，打得你唔夠靚又唔整啦。嗰次係設備嘅問題，今次咧我準備咗手機拍，直接拍完就 send 出去。手機拍又唔識剪，出到嚟又效果又嫌3嫌4。我今次仲有師兄帶我㗎，佢預約過萬啊！哇！師兄帶你一陣間用完，就算一陣又話唔啱，又話唔要啦咁。死啦！仲話搞副業，我仲有一個零基礎嘅課程仲未睇啊！算啦，咁多課程你買完都唔睇，咁不如煲劇先啦，呢啲再講啦，好唔好？係喎，有回放，係啊，快啲幫我點啲外賣翻嚟。今天日係我同阿杰拍拖1週年，我今次嘅驚喜要勁到佢喊住同我求婚。喂，我記得阿杰有同我呻過，你上次咧佢生日快樂咧個蛋糕咧寫咗生快日落咯。喂，今次又搞啲咩？你問定我先，你同我講定先不如。今次準備咗好多嘢㗎，我訂咗佢最中意嘅靚景牛扒屋。
同埋最新嘅遊戲機。靚景牛扒好似就執笠咯喎。係咩？係啊。最緊要嘅係心意啦，我仲準備咗一個佢最中意嘅情書。情書佢最憎人就係寫情書俾佢，因為啲紙等於殺咗唔同嘅樹木啊，佢環保啊。我準備咗星空投影機。咪就係阿珍嗰部投影機咯，你一讀完黃包真係着咗啊！有啊，係我仲買咗阿傑最中意嘅魚蛋醬。都話佢唔中意食魚蛋，佢篤魚蛋點食魚蛋啊？我中意就得啦。好自私㗎，唉，先，唉，好眼睇嘅真係。852market 點 com 係香港電商平台，有超過800款產品，包括外國及香港大型品牌，支援各款支付平台及派送物流，歡迎優質產品上架。詳情請到852market 點 com 了解。邀請大家訂閱D4 Culture 頻道，我哋除咗 AI 動畫笑話，仲有綜藝、短劇。另外多謝以下贊助商，下次再見。